大隻係咪70歲啊？70幾啊？5厘啊？75咯，76咯。總之啊，晚晚都喺度甩翻幾圈係嘛？係啦，幾多兄弟喺度，得天獨厚啊，係嘛？嚟爬一陣船，係啊！我哋休閒勝地啦，攞住支鷂咁啊，係嘛？人哋攞住支棒球棒，我哋啊攞住支鷂咁啊發起啲集結咁啊，全部嚟晒噶啦，啊，舒服舒服。我哋嘅龍船總部喺度，慢慢集中之後呢，就托船落去鬥翻幾圈。哇！啱啱鬥完，喉嚨都沙埋，喺度傾下偈啦。爬完船就喺度傾下偈啦。嗱，我哋準備太陽落山咯喎。唉，幫你哋影翻個相懷念下啦，喺度游水，兄弟晚晚霸頂，係嘛？啲步鬥環境真係一流啊啦，係嘛？天然環境一流啊！唉，天然環境啊！呢個係肥仔茶樓老細，隔離村嘅有個就啊呢度啊大少啊6、70歲嘅大少啊，大少係咪70歲啊？70幾啊？70幾啊？5厘啊？75咯，76咯。我哋70歲有你咁嘅身。咁嘅身段，有咁嘅魄力，真係犀利！大少真係有嘅你嚇，一76歲真係，哎呀，仲喺度同我哋爬第一喎，今晚。總之係第一啊，大少啊，開心㗎啦，最緊要。志在出身汗。